首先咧，我今日點解咁遲先至做呢個 ice bucket 咧？係因為我希望可以幫到 LSA 之餘咧，亦都可以慳到啲資源，慳到啲水，所以我就儲埋咗4個朋友 tag 我去幫 ALSA 做呢個慈善啦，一次過咧今晚當一個沖涼嘅儀式咁樣去做。咁所以我今晚就喺呢度用一個 ice bucket 沖涼，想感受下有 ALS 呢個病患嘅人佢哋個感受究竟係點樣。咁首先我接受 Keith Chow from Hot Mop 嘅挑戰啦，跟住有Colette King 啦，同埋 Raymond Wong 啦，同埋 Alex 嘅。咁為咗慳資源咧，咁我就逐個試一試，咁用晒㗎啦，啲冰其實差唔多，所以好凍。哇 ！OK， 真係好凍。咁第一個咧，我要希望可以幫 ALS 嘅人咧係Paula，Andy 嘅 Paula。第二個係 Denise， 第三個咧係 Alvis。咁呢個咧係繼續還嘅，我有4個 bucket 要還嘅。跟住咧，我有Alvis 啦，我大佬啦 ，Anthony， 我堂大佬 Richard Ann， 跟住咧，哇，仲有邊個啊？陳奕希。陳奕希，仲有啱。等下一陣啊！哇，凍到唔記得晒啊！其實真係好凍，所以我覺得大家都要試一試呢個感覺係點樣。咁咧，我仲有一個覺得好嘥水嘅朋友叫 Peter Mac。咁 Peter Mac 不如今晚唔好沖涼，一係咧就捐1萬蚊俾 ALS 好冇？跟住咧仲有Michael Wong 同埋 Aaron Wong， 仲有我哋一齊上太空嘅 Mandy。咁我哋最後大家一齊，如果可以幫到 ALS 嘅，佢哋由上年籌咗220萬咧，到今日咧，啱啱我頭先上網站睇咧，係已經籌咗51個million，5100美金。OK。OK， 希望你大家都支持 ALS。你好似留咗2個，阿 Ken。